歡迎嚟到少爺仔，好弊係。咁所以冇啦，今日真係攞唔到杯啊！好，歡迎翻到嚟少爺仔落場砌。今日咧我哋嚟到 Time Attack Championship 嘅 Round 5，咁我哋喺 Snetterton Circuit 啦。咁咧呢一條賽道咧全長2.97英里，咁有12隻彎，咁咧就冇乜高低起伏嘅，係全季最平坦，亦都係最接近一條 GT Track 嘅賽道嚟嘅。咁啊，希望聽日可以盡快咁樣去摸索到呢條賽道啦，因為啲高速彎咧，相信切入嘅嗰個速度咧係決定咗成個圈時間會係點樣嘅。今日超快手，我哋用咗唔夠20分鐘咧，已經換好晒胎同埋車牌啦。咁我哋就聽日翻嚟再見，耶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嚟到第5站呢，咁我架車都仍然有些少嘅升級嘅，咁就係針對住之前呢，喺高 G-force 嘅情況底下呢，好難打斜咁入波，即係可能2上3啦、5拖4啦，咁樣都係會好容易卡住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換咗啲加硬嘅計燈膠同埋波箱膠啦，咁啊希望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。咁一着車嗰下咧，係覺得都幾 race car 咁樣 feel，但係行街咧有啲頻率係真係共振得比較勁，咁所以可能完咗賽季之後咧，我都會考慮下呢一部分咧，我會唔會還原？但係首先就係比較好奇，究竟今日佢可唔可以解決到我嘅入波問題啦？我而家排隊驗車。身邊全部都係我個 class 嗰啲 competitor， 即係代表住我都喺差唔多嘅時間到咯，冇遲到咯。就喺度等我講解一下，其實驗車係睇啲咩㗎啦，主要都係睇你嘅車合唔合乎賽例，同埋你啲裝備合唔合規格。目的其實都係保障翻車手嘅安全同埋比賽嘅公平性。所以就算係同一班參賽者，工作人員每一站都一樣會 check 得咁仔細嘅。喺呢度真係要同班工作人員講翻聲辛苦你哋啦。咦，話咁快，又係時候跑個 warm up 咯喎！我哋一齊睇下少爺仔揸成點先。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少爺仔嘅乘客位。今日我哋嚟到位於東邊嘅 Snetterton。其實呢條賽道喺 iRacing 同埋 ACC 入邊都係有嘅，只不過係少爺仔咁啱以前鬥 Sim 嗰陣冇鬥嗰條賽道啫。我哋用5波通過1號彎，之後一路靠左，留意住 brake marker， 準備重 brake 轉入2號彎。呢一條賽道嘅大部分彎角出彎都係有 sensor 嘅，要小心唔好行得太出，搞到超過 track limit， 俾人 delete 咗個 lap time 啦。跟住我哋嚟到 Turn 3，呢一隻彎睇落好淺，但係其實角度係超過咗90度嘅。出彎之後，我哋會嚟到一條短直路，一路挨住右邊，準備轉入跟住落嚟嘅4號彎。唔知係朝頭早未入狀態，定係條 track 真係唔係好 grip 啊？喺啱啱嘅4號彎有少少甩尾添。5號彎呢度未揾到幾時 turn in，miss 咗嘅 apex。我哋嚟到6號同7號彎，呢一隻右彎我哋需要挨右耐少少，等出彎嘅時候可以地板油。轉埋隻8號彎，我哋就會去到全場最長嘅直路 Bentley Straight 啦。頭先隻右彎未係好摸到衝入去嘅速度，搞到出彎嗰陣冇得慢慢回直部車，大家記住唔好學啦。通過完機場跑道咁長嘅直路之後，我哋喺橋底之前開始落 brake 轉入9號同10號彎。呢一邊係我認為其中一個全英國最難處理嘅剎車區嚟嘅，又要減速，又要轉身，仲要轉波，究竟係邊個諗出嚟嘅呢？哇！咁快我哋就嚟到尾二隻右彎啦，呢邊睇落好開揚，但係其實唔係真係咁高速嘅啫。頭先個圈我就喺度飛咗出去啦。過完個長右彎之後，幾乎冇空間拉直部車減速，呢一度一定要好溫柔咁落 brake， 避免 upset 部車。之後我哋嚟到最後直路，到底 warm up session 跑出嚟嘅 lap time 同少爺仔心目中嘅目標仲差幾遠呢？ warm up session 嘅時間係
2分04秒185啊！我飛咗出去，嗰度好多沙頭真係。好嚟啊！好，歡迎收睇少爺仔捐車底。少爺仔係唔捐車底嘅，不過所以交俾家豪哥。係啦，咁搞乜咧？其實就係因為頭先嗰個 session 咧，實在係太推頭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決定試下放平啲後邊隻翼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啊，胎氣咧頭先翻嚟 check 嘅時候都好高啊，高到成38啊。咁所以其實都有機會瞓頭唔肯入，係頭胎氣太高嘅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因為架車本身呢個頭咧淨係得個 air dam 嘅，咁我就覺得其實可能有需要有底嗰啲 tunnel 啊，就咁樣等架車頭尾去 balance 翻。因為呢隻翼其實個 downforce 真係好勁，呢隻翼係喺即係基本上係而家市面上買到 Supra 翼入邊咧 downforce 其中一隻最勁。咁所以就係咁咯。咁我哋教完一下 Attack 1睇下好唔好啲咯。嗱，我 expect 入完酒精淨係2條直路，應該起碼快到2秒啊！我覺得有冇啊？唔知啊。我覺得有嘅，其實講真，好長條直路。頭先我睇過望標150度咯，橋底收車。咁 GPS 一定冇咁快嘅，但係我諗酒精應該都差幾遠啊。其實係，同埋咁多低速彎扯出去嗰啲咧，每一腳其實都會係需要個扭力咯。咁所以就係咁咯。入埋酒精之後就要跑 Attack 1啦。到底少爺仔要用幾耐先至可以熟悉到呢條賽道？可唔可以跑到佢心目中想要嘅時間呢？我哋一齊睇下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又翻到嚟少爺仔嘅乘客位啊！呢一轉我哋入翻酒精去到40% 嘅比例，同埋將尾翼嘅公角校到最細。Turn 1即刻睇到效果，部車變得冇咁推頭，可以更加早起到油。出彎之後一路貼住左邊，經過咗 warm up session 之後，對剎車點嘅掌握亦都更加有信心。其實我差唔多次嘅 warm up 都會用80%力去跑一轉，目的都係要揾到最佳嘅 brake point，同埋每一隻彎喺邊度 turn in 先至可以行到我心目中嘅路線。你可能會話咁條胎最靚嗰陣咪行走咗咯？的確係嘅。我師傅之前就講過一個比喻，條胎就好似你打街霸條血條咁，每一隻彎都係扣緊血。所以每一次揸快都要好清楚自己嘅目的。對我嚟講，喺練習入邊摸到極限嘅收益，會比呢條胎跌走嘅 performance 係多嘅。所以暫時我哋都會繼續咁樣做。今次通過呢隻 Hamilton 彎可以騎到左邊膊，亦都係因為練習嘅時候揾到最好嘅 turn in 位置。6號同7號彎呢一度呢一轉我都幾滿意，算係好早起到油啊。不過跟住落嚟嘅8號彎呢，都係太早掂油門，搞到出彎唔縮一下油就會出界。呢一度睇 Delta， 見到比起 warm up 嗰轉仲要慢，其實我係好唔滿意嘅。架車行緊酒精正路係多成30-40匹馬力嘅，咁樣一睇就即刻知道我個出彎出得有幾衰啊！最慘嘅仲要喺呢條直路長到港珠澳橋咁啊，失誤所損失嘅時間被放到好大啊！眨下眼我哋嚟到11號彎。睇翻片先發覺我呢一轉真係比平時係保守咗少少。除咗因為第一次嚟到呢一條賽道，亦都係因為呢條賽道係全季最長嘅。萬一出咗界被 delete 咗 lap time，cool down 翻部車再出去衝過就要浪費好多時間，所以我都小心翻啲，諗住穩穩陣陣跑個 bank lap 先。爆埋最後呢一條直路就係終點啦！呢一個圈，少爺仔到底跑唔跑得出心目中想要嘅時間呢？Attack 1嘅成績係2分02秒452啊！好，證明咗事實咧係 work 嘅，又破咗個 class record 啦，好開心啊！2分02秒4，咁啊比起上年 GT4 RS-Z 嘅03秒2咧，快咗0.6度啦。咁樣咧就我將個尾翼放平咗之後咧，好明顯1號彎咧架車係 neutral 咗啲嘅，冇咁推頭啦。咁不過我相信亦都關入咗啲酒精試，架車好力咗啦。而家後邊 Benny Shrek 嗰度咧，直情要掹埋個6波啊！咁之後橋底嘅左彎咧，我係6拖5，再拖3。咁啊 kind of 避免咗5落4咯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太肯定個 motor mount 同埋個 gearbox mount 有冇幫助到呢一個高 G 嘅時候轉波嘅問題。咁不過而家幾好揸架車，我覺得應該唔會再搞佢住。胎氣而家熱胎咧全部追緊30。咁頭先我轉咧，我揸嘅時候咧，我就其實都唔係真係太 hold back 少少，但係因為我係諗住就咁擦一個圈，然之後就翻嚟，咁所以我就啲 brake con 唔係拱得太盡嘅。
咁我諗如果試下再拱盡啲，有機會揩到01秒尾。咁我冇乜所謂啦，其實即係盡力做咯。咁啊係啊，呢條胎咧就應該用埋呢一場嘅啫。Round 6同 Round 7咧，我哋會翻去 Brands Hatch 同埋 Cadwell Park。咁到時咧，我會開一套新胎啊，因為再次翻去現場咧，咁上次攞唔到個 class record，咁今次希望可以攞到個 class record 咯。咁就係咁啦，遲啲見。好攰啊！再次翻到嚟少爺仔嘅乘客位啊！今次呢一個圈其實係連續跑嘅第2個圈嚟嘅，原因係我認為啱啱嗰個圈有幾個位都做得唔夠公正，所以想即刻 back to back 跑多一個圈。大家可以睇下熒幕右上角嘅 Delta， 正常如果係一流嘅車手，應該可以將 Delta 控制喺0.1秒嘅範圍入邊嘅。有時你見到點解我個 Delta 有時會快咗慢咗，就係因為我嘅剎車點同埋線位有時同上一個圈有啲唔同啊。我想提及一下頭文字 D86 鬥 FC 嗰場 ，FC 會爬到頭係因為拓海衝入彎嗰下 overspeed 咗，梁介即刻就講咗一句：如果係大馬力車嘅話，仲有得掹嘅。喺呢一條賽道即刻就可以體現到啦。其實只要用得盡車胎嘅咬地力，有時候就算入彎 overspeed 咗，都可以靠住更加大幅度嘅轉向，做一條更加直嘅線位出彎。咁去到下一隻彎嘅入彎之前呢，就可以彌補翻上一隻彎入彎所損失嘅時間。我哋又嚟到67號彎呢一度啦，趁住即將轉入長直路，我都想分享一下我喺剪呢一條片嗰時分析到嘅數據。由於尾彎夠慢同埋起終點直路夠長啊，我終於可以攞到架車100至200公里嘅時間啦。用酒精同埋電油分別係8.6秒同埋8.9秒。唔知係咪因為罐頭電腦程式冇完全將架車嘅改裝發揮到極限啊？同網上啲人跑到7秒幾，似乎仲有一段距離。雖然今日嘅氣溫係偏熱，去到成27度，不過完咗賽季，我都會想將架車攞去上一上馬力機，確保冇啲咩嚴重嘅問題。去到呢一度為止，比上個圈快咗0.1秒。啱啱通過嘅長直路都冇乜損失時間，證明架車嘅散熱系統做到嘢，可以 keep 住穩定嘅輸出啊！如無意外嘅話，應該可以再次刷新呢一節嘅成績。到底得唔得呢？正當我帶住放大緊嘅差距衝去終點嘅時候，架車突然之間冇晒力啊！呢一轉嘅時間係2分02秒816啊！歡迎嚟到少爺仔，好弊係今次咧，終於有 mechanical failure 啦車。咁啊喺第2個飛行圈直路尾嗰陣時，一推入個5波冇晒 boost， 跟住之後咧嗰個圈我係慢揸黏翻嚟嘅，跟住係聽到 turbo 有起 boost 嘅，但係就係冇力咯。咁估計就係漏氣啦，跟住翻嚟睇就而家似乎係條 charge pipe 嗰度有啲嘢鬆咗，睇下有冇爛到。咁如果整得翻，咁希望 Super Attack 可以照出，但係如果唔係咧就冇噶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Part of motorsport 咯，我哋而家盡力救下先，睇下救唔救到先，都仲有啲時間嘅。辛苦你睇嚟嗰個辛苦啲，呢個辛苦啲。好，今次咧我哋咧真係唔知點樣去多謝嘉豪啦。咁咧佢幫我拆咗好多嘢之後，發現咧係咧呢一條 boost pipe， 咁喺下邊咧係喺呢一度出嚟嘅。咁但係頭先咧就呢一個膠圈咧嘅呢一邊甩咗，咁而家咧就打咗粒螺絲落去咧，逼實佢先。咁唔知呢度會唔會有少少漏氣啊？但係起碼應該可以喺一個飛行圈內唔會甩出嚟啩。如果唔甩出嚟嘅話，咁起碼我哋 Super Attack 可以照出到架車睇下得唔得先咯。咁最壞嘅情況應該都係呢度再爆或者條原裝嘅 charge pipe 再爛嘅啫。咁再諗啦，而家我哋盡人事砌翻啲嘢，因為跟間就應該係到 Pro Class 完咗咧，就已經係到我哋㗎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出唔出得翻去啦。呢度成條喉咧，下邊嗰度有個接口㗎。係啊，就係呢度甩咗，下邊呢個位甩咗。OK。咁如果呢條喉冇爆到，都仲有得玩啦，真係。如果個口冇爆或者用索帶索得實嘅話，就應該 OK 嘅。OK 啦咁。
當我坐喺個 pit exit 度等緊 session 開始嘅時候，我諗翻起頭先大家喺唔知趕唔趕得切整翻好嘅情況底下，仍然每個人都盡晒力幫手，希望俾我揸得到呢一個 session。嘉豪閂翻個頭冚嗰下同我講咗句：得㗎啦，同我跑個2分01翻嚟。嘉豪嘅呢一句令到我記得翻起，原來我唔係為咗自己一個而跑，我係帶住大家嘅希望同埋信念，努力咁樣將大家嘅汗水同付出嘅心血轉化成一隻又一隻嘅獎杯。嗰刻我嘅集中力同埋情緒去到全季比賽最高嘅時刻，我知道只要俾到1個圈我一定可以刷到個2分01翻嚟嘅。不過最終都係事與願違，條 charge pipe 最後尾都係甩翻出嚟，我只能夠眼白白咁睇住對手們一個一個咁超越我。好 Super Attack 冇啊，最後尾一個 attack 都 set 唔到，出去第一腳地板油就已經漏氣啦，冇晒 boost 咯，咁所以冇啦，今日真係攞唔到杯啊，咁啊直情連一個有效圈速都冇啦喺個 Super Attack 度，咁啊應該而家係仲出邊仲跑緊，應該 Ryan 領先緊，跟住阿 Luke 啊 Ezra 應該第2，唉，依家睇下點啦，我都想睇埋佢哋個頒獎台嘅。即係雖然自己係咯企唔到上去，咁但係有時就係咁咯，壞下車咁樣。咁講真，即係第5回合先第一次係咁樣故障，咁其實好好啦，冇辦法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應該就係下個回合見啦。下個回合我哋又翻去 Brands Hatch 啦，咁盡快整翻好架車咯，應該換翻條 charge pipe 就冇事。咁都有少少想考慮下換翻原裝嘅計燈膠，睇下會唔會啲震動冇咁勁，睇下會唔會好啲。咁啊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特別鳴謝落手幫手整緊車嘅嘉豪、Xavier， 咁啊仲有嘉豪嫂，咁啊就係咁樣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Today's Club 2-wheel drive winner is Ryan Barker. 就係咁樣啦 ，Finger cross。我覺得我生日似 curse 咗多啲咯，可能上次 home course 冇 curse， 跟住生日原來有 curse 嘅咯。我唔知啊，盡力啦。